迎收睇《環宇掠影》，今日由我羅玉文帶大家遊世界。上班族工作繁忙，長期睡眠不足，瞓晏覺成為其中一個維持工作效率嘅方法。南韓有唔少地方為辦公室一族提供一個瞓晏覺嘅場地，一齊去睇下。入到戲院，觀眾竟然全部都戴晒眼罩，唔通係播緊嗰套戲太悶，令到人要大覺瞓？其實佢哋正係享用首爾一間戲院嘅午睡服務，喺午飯嗰陣叉電補充體力。同平時睇戲一樣，用家一樣要先去戲院度買一張午睡票，票價除咗包括1個鐘嘅瞓覺時間，仲有一個幫助入睡嘅睡眠包，入面有耳塞、麥茶等等。為咗保障客人嘅私隱，戲院劃分男女同埋情侶區，而且只係會出售單邊嘅座位，就算情侶區都唔會相連。除咗戲院，亦都有店主睇準瞓晏覺嘅商機，開辦小休咖啡室，提供一個私人空間，等上班族忙裏偷閒。室內嘅吊床可能係閉目養神嘅好選擇。唔想瞓覺嘅話，可以選擇睇電視劇。店主話，面對激烈嘅競爭，希望咖啡室可以吸引唔同類型嘅顧客。 점심때 직장인들, 오후에는 자영업 하시는 분들, 근데 저녁 시간에는 학원 다니시는 분들이 그 시간대에 맞춰갖고 但係喺首爾就有至少50間呢一類型嘅瞓覺場所，而令呢啲場所大受歡迎嘅主要原因係因為佢哋唔能夠喺辦公室度瞓覺，而早前亦都有分析認為，適當嘅小休係有助提升工作效率。 世界多個城市都有地鐵站擺放藝術品俾乘客欣賞。意大利羅馬新起嘅地鐵站就展出工程期間挖掘嘅古文物。羅馬新嘅聖若望地鐵站出年年初通車，到時人來人往，乘客未必有時間細心欣賞呢度嘅寶藏，趁而家就悠閒咁睇下有乜嘢好睇。原來位處20米深嘅聖若望站係羅馬3000年歷史嘅寶庫。 考古學家喺車站興建期間，花咗3年挖掘呢度嘅文物，再放喺車站嘅3層入邊永久存放。3000年嚟日常生活嘅用具、社會設施等等，都喺呢度呈現，俾遊客一窺近至近代、遠至羅馬帝國時代嘅社會狀況。例如公元1、2世紀嘅羅馬就用呢啲大小不一嘅罐嚟疏導多餘嘅水，俾居民同農民使用。 Questa metropolitana, questa stazione in particolare, nella storia del luogo, ma anche di Roma, perché sono continui i riferimenti tra quello che accadeva qui e quello che accadeva a Roma in generale. 呢度面積有3000平方米，喺20米深處，好少有咁大嘅遺址。今次借住地鐵工程呢個千載難逢嘅機會，喺呢度大規模挖掘，對考古學家嚟講，可以話係大豐收。 Il rapporto quindi tra archeologia e infrastruttura è secondo noi un'opportunità a volte unica di conoscenza dell'antichità e nello stesso tempo di progresso e di vantaggio per i cittadini. Quindi combinare queste due esigenze è il senso del nostro lavoro. 佢哋話對市民有信心，唔擔心有人毀壞文物，令佢哋頭痛嘅反而係遺址遠比工程範圍大，仍然未能夠窺探全貌。伊斯蘭教徒經常面對點樣打扮得宜又符合伊斯蘭教規條嘅煩惱。英國有伊斯蘭教徒就睇中呢一點，進軍伊斯蘭認證美容市場。唔少男士都有留胡鬚嘅習慣，要留得一束好胡鬚，當然要有特別護理。 倫敦呢一間店鋪出售唔同系列嘅潤鬚油，更加重要嘅係佢哋係為伊斯蘭教徒而設，產品全部符合伊斯蘭認證，即係不含任何酒精同動物成分。信奉伊斯蘭教嘅麥爾扎因為留意到市面上冇符合伊斯蘭認證嘅胡鬚產品，護理自己胡鬚，繼而創立公司自行研製潤鬚油。而公司嘅宗旨就係要為客人提供天然、符合伊斯蘭教規嘅產品。 We use all natural ingredients. We use a blend of argan oil and olive oil, so it works as like a skin moisturizer and a beard conditioner. And the ones that are scented, again, we don't use fragrance, so we use essential oils. 開業2年半，麥爾扎嘅潤鬚油每個月已經生產多達800支。
除咗批發至連鎖店、髮型屋等出售，亦都會出口至香港、丹麥以至意大利等地。莫爾扎眼見生意成功，於是喺倫敦開設咗呢一間精品店，售賣潤鬚油之餘，亦都兼賣胡桃木同牛角梳，又喺店鋪後方提供理髮服務。過去幾年，伊斯蘭認證美容產品開始流行，特別係喺東南亞國家。有市場分析員認為，呢一類產品嘅環球市場增長可以喺5年內增加1倍，而且由於產品成分天然，相信亦都可以吸引追求健康生活嘅大眾。澳洲有護理中心利用機械人同埋虛擬實境技術，希望改善患認知障礙症老人嘅生活。效果係點呢？一齊去柏斯睇下。跟住音樂喐下手，拍下膊頭，呢一班患咗認知障礙症老人家似乎玩得好投入喎。原來柏斯呢一間護理中心1年前嚟咗一個新嘅護士，佢叫愛麗絲，係嗰度首個專門設計用嚟幫助認知障礙症病人嘅機械人。患咗認知障礙症老人家通常都唔係好熱衷於社交活動，愛麗絲嘅工作唔單止要同佢哋唱歌跳舞，仲要玩包剪揼。What's your favourite thing about working here? 對答又點會有難度啊？幫助認知障礙症病人嘅技術，除咗機械人護士，仲有其他。另外一間護理中心就引入儀器，利用虛擬實境嘅技術，帶老人家返去佢哋去過嘅地方，希望喚醒佢哋嘅記憶。Unbelievable! Oh, I can't believe it. Absolutely fabulous. And it's in Japan. 儀器嘅設計者認為，科技除咗用於娛樂，仲可以用於治療，期望未來幫助到更加多認知障礙症嘅病人。What we've actually found is that they relate to it very well, and they actually enjoy it. 今集環宇掠影同大家講到呢一度啦，拜拜。